熱帶氣旋麥德姆成為今年第12個影響本港嘅熱帶氣旋，打破歷年嚟最多熱帶氣旋影響本港嘅紀錄。每年5月至11月係風季，喺立秋過後形成嘅熱帶氣旋，一般俗稱秋台。喺秋季吹襲嘅熱帶氣旋，或者會同東北季候風同時影響華南沿岸，帶嚟較強嘅風力，路徑同強度變數較大。現時只係10月初，天文台話即使去到11月都有機會打風。喺2022年11月，強烈熱帶風暴尼格吹襲，天文台一度需要發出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。超強颱風雷伊喺2021年橫過南海並靠近廣東沿岸，天文台喺12月20號發出1號戒備信號，係自二戰後最遲發出嘅警告信號，打破咗超強颱風艾瑪1974年12月初創下嘅紀錄。今年累計有11個熱帶氣旋影響本港，擊咗1974年1年內發出最多警告信號嘅紀錄。今年先後有韋帕、塔巴、華加沙3個風暴，天文台需要發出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。其中韋帕同埋華加沙更加係帶嚟10號颶風信號。